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哋要做一個韓國泡菜炒飯，哇，正啦！呢一個炒飯咧就係一個韓國個 auntie 朋友咧就係介紹我嘅。其實咧韓國泡菜炒飯咧每一個韓國家庭咧都有自己嘅一個 recipe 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咧，如果你見到呢一個 recipe， 你覺得OK 喎，試下先，咁你可以咧跟住呢一個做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你自己咧可以加啲唔同嘅變化，你加啲呢啲，加啲嗰啲。不過呢一個咧，我就覺得係一個最基本嘅韓國炒飯應該有嘅材料嚟嘅。OK， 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啦。OK， 我哋首先咧就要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先。嗱，咁啊喺韓國咧就除咗泡菜之外咧，大葱啊，即係或者京葱咧，都係成日都用到嘅。咁我哋今次咧都會用啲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白色京葱嗰個部分啦嚇。咁我哋咧要將佢切碎嘅嚇。OK， 咁呢度切開一半啦。當然你可以譬如話切靚啲，咪斜切啊，即係個炒飯會多啲嘢睇啊咁樣。冇問題嘅，完全係 up to 你嘅。咁啊呢一個咧，只不過係一個最快最簡單嘅一個方法。OK， 好，切完京葱，我哋切洋葱啊。咁我哋再將佢咧切粒嘅嚇。咁啊呢一個咧都係我屋企用剩一啲洋葱，於是乎咧我就將佢用埋佢，唔好嘥啦。好啦，京葱、洋葱都切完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切呢一個泡菜噶咯喎。咁點解我哋留泡菜最後先切咧？因為一切完泡菜咧，個砧板就要洗噶啦，所以記住，千祈唔好聽到韓國泡菜炒飯啊，即刻切啲泡菜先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你又要洗嗰個砧板啦，咁然後咧，然之後又要再切嗰個京葱、洋葱啦，跟住咧又再洗嗰粒，咁啊洗咗兩次，又嘥咗啲水，又嘥咗啲力啦。所以次序係好緊要嘅。好，泡菜我咧就要戴翻隻手套，唔知硬係覺得費事掂得佢太耐咁樣啊，用隻手好。嗱，我哋咧將個泡菜咧其實切碎就 OK 嘅咯喎。咁記住咧，依啲汁咧其實係好緊要噶，因為嗰啲泡菜汁咧基本上就係嗰個泡菜炒飯嘅靈魂嚟㗎啦。千祈唔好倒咗佢啊嚇！又唔好揦晒啲泡菜，跟住咧啲汁就滴晒喺個砧板度，咁你就嘥咗㗎啦。盡量切嗰陣時咧就唔好咁多汁滴咗落嗰個砧板度。OK， 好，切完啦。咁我哋所有切切剁剁嘅嘢咧就已經係搞掂晒㗎啦。咁都可以開始炒飯㗎咯噃。嗱，喺開始炒飯之前咧，最好咧就係將你所有嘅材料咧就放咗喺你附近，咁樣咧你一陣炒咧就唔會太惹氣啦嚇。OK， 咁我哋一齊望一望啲材料先啦。有呢一個 kimchi 啦，頭先切好嘅洋葱啦、京葱啦、牛油、豉油、砂糖、白飯嘅，仲有一隻蛋咧，你就係預備咧炒好個飯之後咧放上去嘅。嗱，放唔放呢一隻蛋咧就係隨你嘅。不過咧，韓國人咧通常做呢一個kimchi 炒飯咧，佢都會最尾加一隻太陽蛋喺上面嘅嚇。嗱，呢個韓國泡菜炒飯咧，同我哋平時嘅炒飯咧有少少唔同㗎。首先咧，我哋用嘅鑊咧就係一個平底鑊，因為咧我哋想做一個少少飯焦嘅感覺出嚟啦。咁如果你得嘅話咧，最好揾一啲咧就係易潔鑊去做嘅。第二，通常我哋嘅炒飯咧都會燒熱咗個鑊之後就落嘢係咁炒啦，係咪？呢一個炒飯咧有少少唔同，我哋咧就凍鑊去開始嘅。點解咧？我哋落咗啲嘢，再解釋俾你聽啊！好，落咗啲油先，跟住我哋落我哋嘅京葱，然後開中火，咁啊再鋪平少少啲葱啦嚇，等佢接觸到啲油啦。好啦，咁啊點解我哋想咁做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啊嗰個油有一啲京葱嘅味，咁但係咧如果你係熱鑊凍油落去咧，咁跟住再落個京葱咧係會香。但係咧嗰個油咧就唔會有太多嘅京葱味嘅。我哋咁樣做法咧就可以令到嗰個油咧就散發咗嗰啲京葱嘅味道落去，咁啊即係逼啲京葱味落個油度啦。咁咧嗰個炒飯亦都會好味好多嘅嚇。好啦，咁啊大概3至4分鐘之後咧，嗰啲京葱咧就會開始喺度啲油入邊煮㗎啦。咁你都會聞到呢啲京葱味咧，就會湧埋落你個鼻嗰度咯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搞一搞嗰啲京葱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咧有少少京葱咧都開始變啡色啦。咁啊記住咧，就千祈唔好太貪心，就話哇煮耐啲味多啲啊咁樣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京葱燶得滯咧，
佢就會苦噶啦嚇。OK， 咁就小心啲喎，嗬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繼續 keep 住個中火啦，然後咧我哋又要做一啲小動作咧，令到呢個飯嘅味道更加提升啦。將個砂糖而家倒落去，目的係乜嘢咧？目的咧就係希望咧嗰啲砂糖咧就係煮到有少少呢一個焦糖出嚟嘅。由佢喺度煮一陣先。好啦，搞佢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一定要望實嗰個鑊啦。咁因為咧嗰啲糖咧係會突然間咧係焦糖㗎，咁所以咧要留意咯喎嚇。咁你可能話：喂，咁我哋細啲火咪得咯，慢慢燒啊嘛，咁樣啊，你個京葱咧，你慢慢燒咧就會腍晒又唔香㗎喎。咁啊，所以唔好懶啦，一定要睇實啦。OK， 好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落啲豉油喎。哇！呢個味道冇得頂啦。嗱，咁咧等佢蒸發咗少少之後咧，就落你個洋葱咯喎。嗱，假如咧你個鑊咧去到呢一個情況，即係未落洋葱之前咧，咦，發現有少少黐喎。咁你一落咗洋葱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幫助咧你嗰個鑊啊洗一洗底㗎啦。所以唔使擔心。好啦，咁啊炒咗啲洋葱，大概分零鐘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落一個歌珠撐啦。即係嗰啲韓國辣醬一齊炒一炒佢，跟住我哋就落我哋嘅 kimchi， 千祈咧就唔好炒太耐，令到咧嗰啲汁就係乾咗㗎嚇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你哋要較細火咯，因為咧我哋就要落嗰個飯啦。嗱，我就用咗啲冷飯去做嘅，咁啊但係咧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啱啱煲熟嘅飯煮咧都得嘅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咧個火就細咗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將嗰個飯整翻碎佢。其實咧同我哋平時中式炒飯係好大分別㗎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咧咁樣做法咧，你又會易 handle 啲嘅。OK， 好啦，撈埋一齊咯個飯，一嚿嚿嗰啲整翻扁佢。好，搞掂晒之後，開翻呢一個中火再煮咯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個飯咧又開始熱翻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放牛油咯。哇，正啦！撈勻個牛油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好啦，撈勻咗牛油之後咧，你可以鋪翻平少少個飯，個火咧就較中慢火，然後咧就俾佢喺呢度煮大概分零2分鐘到啦嚇。咁然後咧佢就會慢慢咧就有啲飯焦出現㗎啦，有機會可能黐嘅，唔緊要，你掛翻佢出嚟就得㗎啦，冇問題嘅，正常嘅嚇。OK。嗱，咁喺呢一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預備定一個煎蛋咯嚇。嗱，我屋企就有3個爐頭啦，我就咧將呢一個飯咧就撥去第二個爐頭度，等佢慢慢煎住先。而我就會用呢個爐頭咧去煎隻蛋啦。咁啊，記住咧，你一陣咧玩隻蛋唔好玩太耐喎，又唔記得睇嗰個飯燶咗咧就唔掂啦嚇，冇晒㗎啦成個飯。咁啊，假如你真係唔可以一心兩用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搞掂咗個飯先，熄咗個火，等佢慢慢喺度仲 warm 㗎嚇，喳喳淋燒隻蛋上碟就算啦。OK， 唔好太貪心。好，嚟啦，好啦，我哋燒咗個鑊仔啦，我哋加啲油。嗱，我知呢隻蛋咧，其實咧我就想佢燶邊嘅，於是乎咧我就會多少少油啦，咁樣咪可以浸一浸嗰個蛋邊。嗱，我哋會打斜個鑊仔咁樣去做嘅，咁佢咧就好似哇喺半煎炸咁，哇！呢隻蛋啊正啦真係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煎隻蛋又喺度整緊個飯嘅話咧，我建議你而家咧就熄咗個火，唔好再煎個飯啦。好，隻蛋搞掂㗎啦。嗱，純粹俾大家望一望嘅啫。而家咧，我哋睇睇個飯先。哇，正啦，好開心，好香，上得碟㗎啦噃。好啦，完成，咁我可以試下啦噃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就放咗啲芝士喺度啦，因為咧通常咧韓國人咧都會放啲芝士喺入邊咧就食嘅，咁啊但係我就一般啦咁樣。咁跟住咧你可以搣啲紫菜啦，咁啊記住最後先放紫菜嘅嚇。OK， 好，拎開隻蛋先，唔係喎，應該整埋隻蛋先好食喎。哇，正，燶邊蛋，拍塊紫菜喺度先，咁樣得唔得咧？嚟啦！
enjoy 下先，好味。真係好正啊！呢一個好啦，咁啊呢一個韓國泡菜炒飯咧，其實係一個最基本嘅食譜嚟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呢一個腸仔啊、午餐肉啊，又或者咧加啲雞肉都 OK 嘅嚇，隨便你嘅啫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最基本嘅煮法，不妨跟嚟試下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，最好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page 啦。多謝咁多位，食嘢啦喂！